大家好，我係綠魔。今次我哋繼續接龍，由上一集嘅南圍村出發，行一條攻頂嘅路線。呢條路線都好短，全長3.5公里，難度2粒星。重點係要行上張公山同埋竹角山。我哋接續上一次喺南圍村起步。其實呢一個位有一棵大榕樹，呢棵榕樹啲根都生得幾勁啊，有少少樹屋嘅感覺。村口有間崇真會嘅教堂，崇真會嘅前身叫巴色會。佢哋1905年已經有人喺度傳教，不過呢間教堂其實都係70年代嘅事。入咗村之後就沿住大路直行。呢間屋嘅屋主呢，應該好錫佢啲狗狗嘅。講起狗呢，咁就講多次啦。南圍村呢邊呢，就冇乜惡狗嘅，咁所以呢，怕狗都唔使驚。去到呢個路口轉右，上到個坡頂嗰度呢，就轉左咯。行到呢個位，我哋就靠右。山徑嘅入口就喺呢架死車隔籬。咁你見到呢，佢都係好多枯葉嘅，咁所以呢，行嘅人應該都比較少。不過條路呢都算闊嘅。咁點解條路會咁闊呢？因為其實係開出嚟俾人拜山嘅。呢度附近應該都係一啲村民嘅祖墳嚟嘅。去到呢個位，行幾級石級，跟住就會見到一個駁位啦。攬過呢個駁位，就會上到一啲比較原始啲嘅山徑。不過呢，都有絲帶引路嘅，唔使太擔心。上到去個路況其實又唔係太差喎，好快就上到張公山啦。張公山係一座73米嘅山仔嚟嘅啫。咁周邊你見到啦，都係俾啲樹包圍住，冇太多景觀。睇完張公山之後，就喺左手邊呢個路口嗰度繼續上路啦。要繼續跟絲帶行，啲林呢都唔算話太密嘅。穿出樹林，去到一條比較開揚嘅路。不過開揚即係代表呢冇乜樹蔭，夏天行呢都可能會比較辛苦少少。行到呢個位置，見到右手邊有少少田野嘅感覺，但係又有少少似野豬嘅巢穴。繼續行就會見到地上有一塊界石，佢寫住周宅山界，係咩意思呢？嚟到呢度，成個墳頭都跌咗落嚟，非常之慘啊！可能呢度呢都係比較少人打理嘅。咁呢就繼續行啦。嚟到呢個位置有個路口，左右其實都係殊途同歸，咁我就揀右邊。繼續行，終於見到一啲開揚啲嘅海景啦。咁就見到白沙灣同埋成個馬蘭忽半島嘅。穿過一堆蕨類植物，畫面中間嗰座大山就係將軍澳嘅最高峰鷓鴣山。又入返去一段路況唔係咁清晰嘅林徑啦。咁慢慢跟絲帶行呢，其實都會跟得到嘅。出到嚟呢個位置，路況就變得比較開揚啦。放眼望出去，你會覺得呢好似有個大草坡咁樣嘅。咁其實呢都係一座墳場嚟嘅。沿住一條比較清晰嘅路穿過墳場，去到最埋邊呢座墳，隔籬有條小路，繼續上山，都係跟返絲帶行，慢慢就會去到竹角山㗎喇。穿咗一陣林之後，上到嚟呢一個墳頭嗰度，喺呢個墳頭嘅右手邊就有一個路口，行前就會見到竹角山嘅三角測量站㗎喇。竹角山高154米，周圍嘅環境呢都係有啲灌木啊、樹啊咁樣樣遮住，冇太多景睇。出返去個墳度呢，反而有個幾清楚嘅海景，證明佢都係一個風水靚地嚟嘅。睇完海景呢，我哋就可以落山啦，沿住山墳路向下行。中途見到一個 BP58，唔知係咩意思呢？返返出去先。
落山嘅途中，繼續經過一啲山墳。山墳嘅好處呢，就係佢總係會有啲清晰啲嘅路俾你去跟嘅。去到山腳會見到呢一支認可嘅標記，證明呢個殯葬區呢係官方認可嘅。咁隔離呢，就係鄭植之中學嘅運動場。我哋喺運動場鐵絲網嘅外圍行出去就得㗎喇。離開運動場嚟到呢個位置，向右轉，呢條大路就係竹閣路。咁呢個方向呢，我哋就可以慢慢去返車站。不過因為仲有時間，綠魔決定呢臨時加料，去到對面呢個位置有一個山徑，其實可以上去一座178米嘅山仔嗰度望一望嘅。山徑嘅初段都係一啲嘅山墳，呢一段比較多蚊啊！我哋喺呢個路口轉左走入去，呢度嘅林呢密少少，不過都有絲帶引路嘅。再喺呢個位置轉右，慢慢走入去，咁就會見到呢個山頭嘅三角測量站啦。距離非常之近，有興趣 Q 多支標嘅可以上嚟望一望。呢座山係呢一帶嘅制高點，比竹閣山仲要高，但係就冇名。之後綠魔有八卦病發作啦，我見到南邊有一座冇名嘅建築物，咁所以呢，就行多兩步，順便去望一望啊。嚟到呢一座神秘建築物，咁佢都係被圍封嘅，唔係隨便俾人入。驟眼望見到有啲疑似接收裝置嘅嘢，有可能係附近嘅居民或者學校嘅通訊基站。大家睇地圖嗰陣見到啲不明建築物，唔知會唔會特登上去八卦下嘅呢？裏邊嘅警告牌有啲簡體字咁樣樣。八卦完畢啦，咁我就原路返返去啦。落返去竹閣路轉左，經過鄭植之中學，望落有少少舊，其實都有將近50年嘅歷史噶啦。繼續沿住竹閣路行去大埔仔坳嘅小巴站。今次嘅行程就結束啦。順帶一提，如果想輕鬆啲咁行，其實可以將呢條路線嘅次序調返轉咁行嘅，咁樣條路線就會以落山為主。詳情可以睇返資訊欄嘅 blog。如果鍾意呢條片，歡迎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多謝大家嘅支持。下一次我哋繼續接龍喺大埔仔村出發。咁但係行程會點呢？就拭目以待啦。